Hello，帶大家睇睇呢一間海欣莊園開放式2座嘅，咁就217尺嘅單位啊！依家即刻帶大家睇睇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呢個單位啊，保養都唔錯嘅。咁依家呢個單位呢，你會見到呢就係一個開放式啦。入到嚟呢，呢個就係個洗手間，好乾淨嘅，因為之前個租客咧都住得好記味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呢，就係個洗手間，電子鎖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嘅上下格，上格就係擠床嘅。呢度有個小小嘅鞋櫃，有個小小鞋櫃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個儲物空間。望返出去個單位好開揚嘅。睇到嚟呢度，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隨時聯絡我一睇。